哇，你睇咩你啊？我睇咩關你咩事啊？因為你睇唔恰當嘅嘢咯。我哋學校訓導老師係唔容許嘅。咪就係咯，睇健康嘢有困難咩？我就繼續睇，點啊？唉，算啦，我哋都係冇同佢計較好過啦。係啊，我哋都係離開呢度好過啦。621，我哋都係去搵 YP1167打波好過啦。冇問題，我哋行啦，PP 哥。各位同學，嚟到數學堂啦，請打開你哋嘅數學書。MLR 主任頭先 WA756有大小息睇不能資訊啦。知道，我會處理。WA756，你今日大小息睇咗不良資訊，今日要放學留堂罰抄。